車一樣，其實你唔同嘅路都唔緊要嘅，即係你跟嗰個 GPS 帶錯咗你，兜一兜路嘅啫。你終於其實可以去翻你嗰個嘅目的地，但係究竟嗰個係咪適合你嘅地方咧？呢個咧就緊要啦。以下落嚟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數據啦，咁我哋自己都傾向係唔係將啲嘢咧簡單化，又唔係將佢太複雜，而係將佢整理到咧，希望你可以睇住一啲嘅資料，以後你明白我哋嗰個升學制度係點樣運作，聯招點樣運作，院校你要去了解一個課程，佢同隔離院校同一個名嘅課程，其實佢個收生要求可能完全唔同嘅。你要睇啲咩位置，令到你去出咗成績嘅時候，你理解一下你點樣揀係可以令到你係知道嗰條路係你可以選擇嘅，明我意思啊？嗬，所以大家隨便影相就得㗎啦嚇，因為講唔到所有裏邊數字嘅內容嘅，你影低佢翻去咧，慢慢研究係啦。咁呢個咧啲日子咧，我哋而家已經行到邊一度啊？我哋已經過咗7月6號 E-App 次輪申請報名截止，即係 E-App 咧就係一個一站式嘅平台，你提交可以去多過一間大專院校，不同大專院校嘅自資學位同埋副學位課程嘅申請平台。咁你資料共通嘅，揀幾多間院校咧，你都可以幾多個課程你可以選擇。咁但係咧就你都係逐間去俾你嗰個申請費用啊。咁過去咧我哋都會講話，手上最好你要有一個 Plan B， 你要有一個安全網啊。咁但係呢個都接埋紙喎，咁點啊？今日聽完之後，你發覺你都想去即係攞一個保障，你聽日可以再嚟。係啦，有啲院校咧，其實就算唔係透過 E-App 咧，佢都歡迎大家咧個別去同佢院校課程直接申請嘅，例如 VTC 啊。咁你可以當日放榜先申請得唔得？得嘅，但係其實當日放榜7月15號咧，你好忙碌嘅，因為我哋都會講一講嘅嚇。咁你睇下之前你買一個保障俾自己，定係你當日先至睇翻現況，再去做決定，提一提啦。跟住你放咗榜之後咧，大部分同學咧，我相信在座絕大部分同學咧，中6嘅同學咧，你有報到聯招嘅。今年咧，佢嗰個改選嗰個嘅時間有少少唔同咗，佢俾足48小時你嘅，係啦，就過去咧就係短啲嘅，今年咧就長啲嘅，好定唔好？諗嚟諗去，咁改完之後又再改。記住嚇，即係最後你係一定要做一個決定。咁我自己覺得，你未必真係等到第47小時嘅時候，你先登入個系統。萬一有咩故障，就大件事啦嚇。但係你可以好好善用呢2日啦，同學校嘅輔導老師傾多啲。佢哋有個責任，亦都係好 ready。香港嘅輔導老師好好嘅，佢哋好 ready 咧，去同大家咧係去做一啲嘅探究同埋分析唔同嘅資料。你要問邊個？你要睇啲咩資料嘅平台 ？OK， 咁跟住其他嗰啲我唔講啦。講一講今年咧，即係嗰個嘅數字，以2026年文憑試日校考生嗰個人數43500，係講緊日校考生。即係咩？嗱，報考文憑試嘅人咧，比起呢個數咧多好幾千嘅。咁但係咧，我哋講緊日校就喺香港嘅中學讀書報考嘅嗰啲考生。你唔使逐張，你唔使逐格影嘅，因為我逐樣嘢彈出嚟啊嘛。咁啊，全個圖完整你先一次過影下。以我哋嘅經驗咧，好穩定嘅喎，年年都係嘅喎。由第一屆文憑試咧，到舊年都係啦。大概咧有40%嘅同學咧，佢係會攞到332A22呢一個重要嘅 benchmark 嘅。332A 嗰個 A 係代表咩？家長知有公民科係啦，公民科咁嗰個 A 咧 attained 就得㗎啦，即係話合格就得㗎啦。唔使太擔心，90幾個% 嘅香港嘅學生都合格嘅，係啦，佢唔會大問題嘅。總之，但係33咧就係中英文同時要攞到 level 3 or above 2A2，大概40%到。如果用
嗰個基數去做一個估算咧，大概21,000個同學咧會攞到呢一個資格。咁有幾多喺本地嘅學位課程咧係 available 俾佢哋咧？嗰度咧寫咗啦，大概24,000，即係咩啊？個學位嘅數字係多過我哋預測應該都準㗎啦，係啦，考到332A2嘅學生，即係話你考到咧就有一個學位，一定可以俾你。睇下你要唔要啦，睇下嗰樣嘢啱唔啱你啦。你話呢24,000係點樣嚟㗎？咁家長會比較咧係 concern 嘅，係啦。咁呢度我有一個符號啦 ，UGC 就係即係一個政府資助嘅一個 label。一般嚟講，我哋講話八大嘅受資助嘅課程咧，大概15,300個。咁留意喎，呢度15,300個唔係全部俾晒文憑試報聯招嘅學生嘅喎。咁佢呢15,300個咧係俾香港人身份嘅即係學生，係啦。咁所以呢度15,000幾個咧，你大概要預留或者係撇開20% 到嗰啲我哋叫做 non-JUPAS 嘅申請人，大概係有20% 到，係啦，唔係每個課程，唔係每間院校每個課程都留20%，有啲留多啲，有啲留少啲，大概就係咁。咁即係話，如果你以係今屆嘅文憑試考生嚟講，你最要攞到一個八大嘅學位，你就要考頭幾多個日，你就會有機會去到八大嘅院校嘅課程。15,000嘅80%係幾多？15,000嘅80%DSE 嘅同學數學唔記得晒啦係嘛？考完唔記得晒啦係嘛？12,000度啊！12,000度，咁所以跟間咧你就計算咯喎，究竟我攞到咩成績？我大概就係頭嗰12,000個人咧，就係咁樣嘅啫，比較簡單。點解藍色嗰度我都寫出嚟？因為有啲同學咧，佢考出嚟咧，佢啱332A2，但佢覺得以我而家呢一個成績同我目標嗰個課程，其實係有距離嘅。我可唔可以用另外一個渠道，我先打好個基礎，或者我係去進入嗰個嘅即係專業去了解下，然後我再上咧？咁副學位課程啦，咁副學位課程或者高級，包括副學士同埋高級文憑咧，20,000幾個學額嘅。有啲同學佢會先讀2年副學士或者高級文憑課程，然後佢再透過一個特別嘅我哋叫 top up 嘅計劃，就係藍色嗰度有條紅色嘅箭嘴指翻去學位嗰度，你見唔見到我寫5,000啊？5,000啊，係啦，就係話副學位畢業生每年政府會有5,000個資助學額。讓佢哋咧係用佢哋嗰個畢業嘅成績申請翻八大院校嘅 degree， 或者八大院校裏邊 top up degree 嘅佢哋係讀第3、第4年，即係最後嗰2年。咁以一個即係 general 4年制嘅學位嚟計啦，咁佢有2年啦係喺副學位嗰度讀啦。咁然後佢進入八大嘅第3、第4年啦，讀多2年啦，咁佢就都係幾多年畢業？都係4年畢業，同係喺個學士學位一開始讀4年咧，其實係一樣嘅。咁當然啦，有啲課程咧係嗰個讀嘅年期唔同嚇，但係呢度我想同家長同埋同學講咧，唔好睇少呢5,000個學額。你比起12,000個，佢另外原來仲有呢一個途徑有5,000個位，都成40%嘅喎，可以係喺2年副學位嗰個進修之後咧，入到去大專。你畢業嘅時候，你一樣係攞住中大嗰個嘅畢業證書、港大嘅畢業證書、理大嘅畢業證書。10年、8年前，如果在座家長你有子女，或者你應該你唔係嗰個年代啦。10年、8年前咧，好早期嘅時候咧，大家對副學位咧係會有一啲嘅即係猶豫啊，因為當時咧
新聞咧就同我哋講，你10個畢業生先有1個可以升讀咧，即係本地8大嘅課程㗎咋。咁大家咪覺得哇，咁係咪即係都比較難啊？唔係啊！一陣間我話俾你聽，你去邊度揾一份我哋輔導教師協會嘅文件咧？我哋就羅列咗咧各間嘅專上院校佢哋嘅副學位或者高級文憑嘅畢業生佢哋升學嘅百分比，包括佢哋升讀本地8大學位嘅百分比。最高嘅嗰間院校係去到接近70%啦，係啦，其實都跟住就有60%，跟住就另外一間係45%、50%咁樣。咁其實係咪都即係幾唔錯啊？嗰個數字係啦。咁副學位高級文憑嗰個入讀資格係乜嘢咧？就係有攞到等同或多過22A。係咪222A2？即係我哋以前就叫5科2級，包括中英文，係啦。但係即係佢又未達到332A、332A2咁，因為如果佢達到，佢可以行紅色嗰條路啦嘛。學位夠唔夠啊？又係啦，而家你識睇啦。大概我哋預計有15000個學生咧，會係喺呢個成績嘅 range 嗰度，但係學位有28000，哇！真係〜有足夠俾你揀，係足夠俾你揀。好，如果攞唔到，係啦，如果攞唔到5科2級，係啦，又如何咧？咁都預計有5000個同學係呢一個嘅狀況，唔好灰心，係啦。咁你有好多嘅嘢可以去考慮，包括你有唔同嘅文憑或者專業嘅課程進修。呢啲課程進修完畢，通常係1年制嘅課程，你就完成合格嘅話，你係攞到等於5科2級或者222A2嘅嗰個資格。嗱，呢度有啲複雜嘅位啊，每一間院校佢嗰個嘅攞到嘅資格嘅晉升嘅階梯或者條路可以有幾闊咧，有少少唔同㗎嚇。咁但係未必今日咧，我哋可以完全 cover 晒。最後有一張 slide 一個 summary 俾大家睇啦。咁海外訓練啦，全速進修啦，咁呢個圖咧，將樣嘢精簡咧係去顯示出嚟㗎啦。而家你認得㗎啦，係啦。咁另外咧，如果你 scan 個 QR code 咧，就可以去到我哋輔導教師協會嘅網頁啦。我哋都將嗰啲嘅階梯咧，你可以再 click 入去每一個位置，你會睇多一啲嘅資料嘅，嗰個解説會詳細啲嘅。咁大家可以隨便咯。好啦，頭先咪話，如果我目標係本地大學嘅資助學位嘅話，我點樣可以去 achieve 得到咧？睇嗰啲數之前，我哋睇一睇2025年中六學生升學出路嘅調查。多唔多人重讀㗎？而家？即係我哋以前咧，各位家長同我細個嗰陣時啊，即係我哋咪講話我哋 repeat 再考一次啊咁樣。因為而家真係好多出路，所以其實係絕少學生咧會重讀嘅，成年重讀。佢哋有重考嘅，佢哋會再報考 DSE 一科，或者係如果你有即係呢個堅持嘅話，你可以全科報。不過真係好辛苦，你要咁樣全科去考。我哋都睇到咧。進修專上課程嘅同學嘅百分比其實咧都唔少。去外地升學又點啊？去外地升學咧，最受歡迎嘅3個地區呢度都列咗出嚟啦。內地、英國跟住澳洲，係啦。咁呢個你見到個百分比唔多喎，係咪啊？百分比唔多，即係話好大部分2025年嘅畢業生佢哋係留喺香港繼續升學嘅。呢個咧都訪問下各位家長啦，同埋同學啦。你個諗法係咩咧？我自己去諗啦就係呢1-2年我哋政府咧對我哋香港作為專上教育嘅國際樞紐嗰個嘅宣傳咧，做落咗好多功夫，係啦。咁我哋香港嘅大學喺世界嘅排名都好高，選擇好多，今年開多咗好多課程。AI 亦都成為咗差唔多我認識嘅所有嘅院校咧，佢都會必修嘅元素之一啊！咁即係我哋都睇到點樣去 prepare 我哋同學嘅未來啦。好，
喺再睇多啲數字之前呢，我真係要同大家去講一講嘅，就係聯招。你唔好以為同學一定明聯招嗰個操作喎。每一年放榜嘅時候呢，我亦都發覺有啲同學啊，佢有啲迷失，佢就太過集中去注重我點樣考好個試，而係佢唔係好知道呢個遊戲其實係點樣玩。於是乎，佢考完出嚟啦，有成績，我真係最後要排嘅時候，連聯招呢個制度其實係有幾種唔同嘅課程成分呢，佢都未必係好知道。我呢度呢，整理咗個表俾大家睇，其實佢裏邊呢係有4類唔同嘅課程嘅。我唔讀啦，大家知嘅。不過你要關心嘅就係呢幾類，每一類佢交幾多錢學費，或者佢得到幾多嘅資助，同埋用咩成績喺2025年嘅記錄裏邊。如果我屬於嗰類嘅課程，整體咁樣去統計。Lower quartile， 我計 best 5最好5科嘅 lower quartile，lower quartile 即係咩意思啊？家長，我唔問同學，因為同學應該一定要識。係啦 ，lower quartile 就係個4/3位數，即係如果我有100個人，然後我第一名最叻、最高分嗰個排第一位，跟住一路排到最尾嗰個100。呢100個人就進入咗呢一堆嘅教資會資助嘅學校啊，橙色嗰個 box 啊。咁啊，第75個人個成績係咩呢？第75個人喺100人裏面，即係話佢屬於係中後，但係又唔係最尾。你大概攞到，我講最尾嗰個成績俾你聽呢，個意義唔係好大，因為嗰個最尾嗰個成績一定會浮動嘅。係啦，我講個4/3位數咧，你大概就知道，咦喺嗰個4/3位數咧，嗰個就應該都幾穩陣肯定啦。好 ，OK 啊，好，2025年係20分，2024年幾多分？有冇人知？19分。咁即係升咗大概1分。哇，升咗1分其實係幾多？1年升咗1分係多嘅。一陣間講一講點樣去解讀呢件事。係啦，指定專業界別課程資助計劃 SSSTP， 有冇家長或者同學覺得自己已經好認識呢一 part？ 我係唔使講嘅，舉手。哦，係冇嘅，係咪？冇人敢舉手嘅，咁我就解釋下啦。佢都係喺聯招裏邊㗎，咁但係咧嗰啲院校就唔係8大嘅院校，佢都係經即係一個學術及職業資歷評審局評定咗有一定水平喺香港開辦學位課程嘅院校。咁佢哋有好多個即係學額嘅話，2萬幾個唔係2萬幾個，即係好即係幾千個裏邊咧，其中有一部分咧，佢就獲得政府額外去擺資源落去有幾種唔同嘅資助額，係每年跟個學生，如果個學費係8萬，而嗰個課程獲得嘅資助額係46,780嘅話，咁你真係要交嘅嗰個學費就係減咗呢一個即係4萬幾。你要交嘅就係3萬幾，咁樣計算得唔得？咁點解係呢一啲呢？嗱，我唔能夠逐個講裏邊有啲咩，我做咗個簡單嘅圖表啦，就係佢哋涵蓋紅色框裏邊呢嗰紮呢，就係 SSSDP 裏邊其中包括嘅院校裏邊嘅部分嘅課程。嗱，留意不等於嗰間院校所有嘅課程都得到 SSSDP 嘅資助，嗰間院校裏邊部分嘅課程獲挑選進入 SSSDP 計劃，而呢一啲嘅課程就可以喺聯招裏邊咧，同學去揀佢。咁係乜嘢類型嘅課程呢？點解係嗰啲呢？就係以人力資源未來香港嗰個行業需要嚟講咧，呢一啲咧應該係較需要嘅，係啦，較有競爭力嘅課程啦。我係講緊即係人力資源個需要啊，咁佢哋就會進入咗嗰個 SSSDP 嘅計劃啦。
我舉幾個例子啦，呢度啦，我專登揀咗幾款唔同嘅，俾大家咧可以去比較啊。頭3個係咪好貴啊？啲學費唔係講緊4年啊，係講緊1年啊。係啦，1年係啦，就係聖方濟大學啦、都會大學啦，同埋東華學院。我揀咗佢哋嘅物理治療嘅理學士或者學士課程。點解揀呢幾個呢？我係想話俾大家聽，以前家長你知道，如果喺香港你要讀物理治療嘅話，你只有一個選擇，就係理工大學。理工大學嘅物理治療課程，佢收生嗰個嘅指標係去到幾多分啊？好高啊！係僅低過即係醫學院啊，係啦。咁同學係好想進入呢一個行業，但係佢嗰個競爭實在太大嘅話，其實你而家唔同5-6年前㗎啦。SSSDP 課程裏邊有呢3間，即係話如果你想讀物理治療嘅話，你有4個 choice 可以揀。護理學系都係，以前讀護士嘅中大、港大。仲有咩？冇科大㗎，中大、港大，仲有係咩？理工大學。但係而家咧，仲有加埋 SSSDP 咧，係有8個唔同嘅受資助，可以喺聯招裏邊揀嘅護理學課程。你畢業嘅時候，雖然你喺唔同嘅院校畢業，但係你一樣有資格去做一個註冊護士。你進入我哋香港嘅醫院佢嗰個，你如果係一樣係有同一樣嘅機會同埋發展嘅。望翻呢度啦嚇，咁但係咧，佢哋個學費係貴嘅，大家可以想像，因為有好多嘅器材好多嘅實習各樣嘅需要，咁所以呢一啲課程咧入到 SSSDP 嘅話，你見到佢嗰個資助金額咧係好高嘅都。減咗個資助，家長你每一年要俾嘅學費就係最右手邊嗰個 column 嘅數字，都去到哇98000嘅最貴嗰個，係啦，最貴嗰個我都寫咗喺度啦，98000。咁你俾唔俾啊？呢個就係大家屋企人同同學一齊要去討論、要去傾咯。但係嗰個出路同埋嗰個 options 就喺度咯。咁另外咧就譬如綠色呢一個啦，職業訓練局啦，高等我哋叫佢做 DI 香港高等教育學院啦 ，DI 咧其實佢裏邊都有一系列咧係 SSSDP 嘅課程，其中譬如呢一個啦運動教練榮譽社會科學士咧，近幾年其實係好受歡迎㗎。佢個1年嘅學費係接近12萬。個學費減免係咪少過上面嗰個好多啊？因為佢冇咁多嗰啲複雜嘅醫療器材啊、各樣設備啊嗰個嘅要求，所以佢個津貼咧少啲嘅。咁完咗就減完之後7萬幾。下邊2個又係精心選出嚟俾大家睇。香港係講緊檢測認證喺世界上面，其實我哋都好有嗰個嘅即係地位啊！咁佢2個課程咧唔平啊，不過佢哋嗰個受資助額都好高啊，所以見唔見到尾2個課程食品測試科學榮譽理學士，佢減免咗嗰個津貼之後，佢每年交嘅學費係10000蚊度，係咪好平啊？佢讀完4年都 UGC 嘅課程1年都要4萬幾啊嘛。不過各位家長同埋同學，我知道嘅，大家你去選擇讀咩課程呢？你係睇你自己適唔適合，你嘅興趣係咪啊？你唔了解嗰個職業未來嘅嗰個嘅趨勢同埋發展，呢個係理科相關嘅。你如果係完全係一個喜歡語文啊或者商科嘅人，咁你唔會因為佢學費平揀佢㗎嘛。但我列出嚟就係話，我哋真係有好多唔同類型嘅課程可以俾大家去了解、去選擇咯。所以擺啲時間去睇，我呢度只係列出咗其中小部分咋。想知道 SSSDP 有幾多間院校，每間院校 offer 緊啲咩課程 ，scan 呢個 QR code 入去，慢慢揾佢有個 search engine。
你話哎呀我成績好好，我最後都唔會讀呢一個嘅咁樣，咁你都可以了解下，你幫下身邊嘅同學都好啊。跟住仲有幾多時間？哇！我哋講數據啦，數據呢度又係我自己好重視。我想問下家長嘅同學，我驚我會得罪人。你會唔會問 AI 輸入個數據俾佢，然後叫 AI 答你，我應該揀咩？你唔會啊嘛嚇，千祈唔好咁樣做。嗱，你可以同佢有一啲嘅對話，但係你唔明佢，或者你知唔知佢背後呢一個 app 呢一個 AI 究竟佢背後嗰個嘅 data bank 究竟係咩嘢？嗰個 data bank 點樣嚟嘅？可唔可信？佢個 algorithm 係乜嘢嘢？點解佢會咁樣操作？點樣去運算？佢話俾你聽。舊年係咁樣，點解今年係等於舊年嘅咁樣講嘅推算咧？呢個係好複雜嘅事，做生涯選擇排選科次序，好多嘢考慮。咁所以以下落嚟呢半個鐘，我同大家咧就講數據啦，都係嗰句啦嚇，你自己做個版面，影低咗張 slide， 翻屋企慢慢可以去細讀研究。你咁樣樣咧，即係了解晒咧，你都係升學專家，你至係升學專家。呢個係 Statistics from JUPAS 聯招申請數據。2012年點解我仲擺去嗰度？因為我第一年嘅文憑試嘛，第一年文憑試嗰陣時咧，嗰個申請數據，哇咁多人嘅，點解咁多人？因為嗰年仲有 A level， 係啦。咁經歷咗咁多年咧，我係框住咗嗰個相俾大家睇。你見到由2021去到2024咧，係咪大概都幾穩定啊？大概4萬到啊，大概4萬到。所以咧嗰幾年咧，其實嗰個頭先我咪話 lower quartile of UGC 嘅嗰個 admission score 嘅，佢有少少下調嘅趨勢。去到有啲人覺得，哇！我考成點其實我都 OK 㗎啦，差唔多每年以半分咁樣落去，因為多咗好多唔同嘅 options。舊年係好震撼嘅，2024去到2025，你比較2024同2025啦，嗰個 number of JUPAS applicant 透過聯招申請大學學位嘅人數係升咗幾多？喺1年之間升咗大概3000人。呢3000人喺邊度嚟嘅咧？第一，佢一定係有香港人嘅港籍嘅身份。第二，佢係應考文憑試，因為聯招呢個制度，我哋係俾港人應考文憑試，佢合乎呢個資格先至可以咧申請聯招嘅。應考文憑試嘅人其實係仲多咗好多嘅，因為有啲咧佢唔合資格去即係申請聯招啊咁樣樣。但係呢個嘢我哋唔好講啊，即係太多唔同嘅身份嘅複雜。但係呢3000人嘅上升就令到雖然最後派嘅嗰個學位啦、學額咧係學數咧都係差唔多，但係嗰個比例係咪細咗？比例細咗。另外競爭大咗，個分數要求亦都高咗。今年未放榜，更加未知道聯招係點。但係睇翻嗰個聯招申請人個數字，2025同埋2026嗰個比較又多咗幾多？又多咗3000人喎，又多咗幾千人喎。嗱，如果由2024到2025係令到我哋嗰個入學嗰個分數個 lower quartile 大概升咗1分嘅話，咁25去到26又係多咗大概3000人，嗰個分數又有機會可能再上升多1分，大概係咁。我覺得呢個推算都合理，所以一陣間我講嘅所有嘅分數。講所有嘅分數，你記住你個心裏邊你要知道，唔係就咁用2025嗰個數去講，你要心裏邊加多0點幾分至1分，咁你先至穩陣啲，好唔好？呢個梗係絕密嘅資料係唔可以俾大家見到，有一個熒幕
黑咗，唔知點解。又出翻啦喎！唉，咁啊，一定要影低佢，因為佢好絕密嘅資料。呢個我哋用咗考評局一啲嘅數字，我哋去做咗一啲分析同埋整理。呢個係我哋個會自己去做，自己去整理。我哋想研究一下，就係唔好意思，我用英文嚇，就係左手邊嗰度係講緊 day school。右手邊咧就講緊，唔係全體考生，我係講緊粉紅色嗰啲咧，我係講緊佢有考文憑試，但係佢唔係喺香港嘅入校嗰度讀書嗰啲人，好嘛？你都知道嗰度都有一定嘅數量嘅喎。咁好多人覺得，哇！佢哋係咪會考得好好？因為坊間有啲咁樣嘅傳言，佢一定考得好好啦。佢拉高晒我哋嗰啲 cut score。我以前咧70分某一科我攞到 level 5，而家因為佢好多人一齊嚟考，我係咪要75分先至攞到 level 5？咁係咪好唔抵啊？咁樣嗱，呢度我想做少少嘅澄清，讓家長同埋同學咧都可以有少少安心。第一，我哋咧考評局去定學生佢某一個學科，我當生物科啦。究竟今年我嗰個唔同嘅級別1、2、3、4、5嗰個 cut score 係咩咧？佢淨係計日校考生嘅啫，佢淨係計香港日校嗰啲考生嘅啫。所以係啦，佢唔係日校考生，佢唔會影響到嗰個 cut score 嘅線。我當 level 5係要75分先算啦。咁呢啲分數線定晒落嚟咯喎，然後我哋就睇嗰班 non-day school 嘅嗰啲同學啦，譬如有個同學 A 啦，佢考到76分喎，咁佢就拍翻條線，佢可唔可以攞到 level 5？可以，佢就攞到 level 5咯，就係用呢個方法去定嘅。咁所以如果嗰班考嘅人，佢哋係全部人都係好厲害嘅。個個都考75分以上，佢可以全部人都攞到 level 5嘅，就令到我哋最終整體考生嚟講，攞到 level 5嗰個數字咧係會多咗好多。咁但係實際係點咧？實際咧睇翻2025嗰條數咧，大概係咁樣樣。我哋做咗一個咁樣樣嘅比對。你翻去又係講成日都係嗰句，翻去慢慢研究。但係簡單嚟講就係話，非日校考生佢哋係平均嚟講，冇我哋日校考生考得咁好嘅。呢個就係一個數字嘅總結。不過，當你呢一班人嘅人數越嚟越多嘅話，咁佢中間總有人會考得好㗎嘛。就算個比例比我哋日校考生係少啲，佢都總有個人考得好，佢總會成為咗即係喺進入大學嘅時候，佢會 fill up 咗一啲個學位嘅，係啦。咁我哋香港嘅學生能夠做啲咩嘢咧？頭先咪一開始問在座有冇中五嘅同學，有冇中四嘅同學啊？你冇啊，你就係努力㗎啦。佢唔會拉到嗰個 cut score 嗰條線。即係話佢唔會搶到你嗰啲 good grade， 所以你只能夠努力做好自己，係啦。外圍控制唔到嘅，咁我哋就唔好理，係啦，亦都理唔到。咁得呢兩張咧普普通通都俾你做一啲即係考試數據嘅理解，咁你可以影低佢啦嚇。我又唔覺得好多特別嘅，係啦，係話5科5咁有幾多人啊？咁千零人啊，咁千零人咁你有好多選擇嘅。咦？咁我哋話12000呢個數字好緊要啊嘛，咁我哋點樣睇嗰啲數據？點樣接近12000咧？又係呢個啊。不過我覺得呢個都係唔夠好睇，睇呢個。又係考評局發放咗個數據咧，我哋做咗一啲嘅整理。呢個表咧我退翻前一個先，等你影咗呢個先。我哋將所有攞到332A2嘅同學，佢哋咧個分數咧，我哋去做咗一啲嘅整理。
最高係33至35分嘅同學咧，其實咧日校考生200幾人嘅啫。咁如果你係嗰個 category 咧，你揀咩都得嘅。如果你係30分或以上嘅咧，就900幾人，識睇啦係咪咁樣？27分、24分、21分、18分，18分係13000幾。咁即係話你就嚟係 marginal 嗰個 group 啦。所以我哋有個咁樣嘅分析嘅。20分係 lower quartile 嘅話，咁我攞到即係淨係3322真係好唔夠喎。咁我大概攞到幾多？我真係要去即係細緻覺得我有機會係攞到一個心儀嘅學額嘅，但係我要小心部署。咁呢一個嗰個 cut score 啦，舊年啦大概18、19。咁呢度我哋即係展示咗啲數據啦，個分析啦。我哋利用我哋幾百間會員學校即係俾我哋嘅學生嘅嗰個數據同埋資料咧，我哋就做咗一啲嘅整理。呢個平台放榜嗰日大家可以去嘅，而家你去唔到嘅。放榜啊係，我話俾大家聽，你點樣可以 access 到裏邊嗰啲嘅資料，去 search 下2025年某一個 program specific 某一個 program 佢啲學生啲數據係點樣樣。咁但係呢個時候咧，我哋就 base on 咧，我哋成萬個學生嗰個嘅資料咧，我哋可以做一啲嘅整理。如果我哋計最佳5科嘅話，呢度咧第一個 column 就係個分啦，第二個 column 就係佢係屬於 UGC degree 嗰紮 program 啦 ，SSSDP 啦，而家你認識佢啦 ，OK。Higher diploma 啦，咁得翻一個啫嘛喺聯招裏邊，即係唔係好 significant。個分數一路排落去啦，8分9分，咁嗰啲數字係咩？就係喺我哋係收集到翻嚟，由我哋個會員學校經過學校嘅會員老師核實嘅，所以嗰啲係真人嚟嘅，真人嚟嘅。佢係有幾多個人係有嗰個用嗰個分數進入嗰啲嘅degree 嘅課程裏邊，黃色嗰格你見到20715嗰個就係個 lower quartile 咯。頭先有一版俾你睇話個 lower quartile 個分就係喺嗰度嚟，低過個 lower quartile 係咪入唔到啊？唔係啊，你見到仲有數嘅喎，你仲有數嘅喎。不過咧去到後邊咧跌得好低啫喎。你話嚇點解有啲咁低分都入到去嘅咁啊？年年都有啲咁樣樣嘅喎，咁可能佢有啲好特殊嘅計劃咧去進入咧即係大學嘅課程，但係好少數嘅人係咁樣。好，如果計最佳6科咧，因為好多院校啦或者課程佢哋都係計最佳6科嘅，咁我哋都做咗一啲最佳6科嘅整理下，咁就會係計最佳6科就要21分度咯，就 lower quartile 咯。又係啦，呢啲數據俾大家參考啦，翻去可以慢慢去處理啦。唉，有啲嘅計法又唔同喎，中文、英文另外計3個 elective， 中文、英文另外3個 elective， 咁嗰個排出嚟咧，嗰個數據又唔一樣。呢啲數據我哋只係會喺呢個講座咧同大家分享嘅，就你會睇到㗎咋，係啊。咁我哋都唔會放上網啦，係啦。咁你就可以慢慢仔細做一個參考啦。到真係揀啦，你手上攞住個成績單，你大概都有18至到20零分，甚至更好嘅成績嘅話，其實你準備要喺嗰48小時裏邊做個選科排，重新再排序，你要做啲咩嘢？你要考慮啲咩嘢？我哋會覺得呢度嘅都係緊要。雖然今日我同大家講咗好多啲分數啊，點樣考慮啊，點樣計算啊，哇，好似好操作喎，好工具喎，我哋係咪純粹睇住個分數就唔係啊？我 assume 大家之前已經你諗咗呢啲㗎啦，喂，
因為而家呢一個場次，我冇機會同大家去慢慢去講啊，你個興趣其實係咩嚟啊？不過都講下啦，係啦，咩叫興趣啊？就係話好多人都話我有興趣做某一樣嘢，但係個興趣係究竟你認識嗰樣嘢有幾多？你有冇參與過相關嘅即係活動啊、課外活動啊、義務工作啊？有冇讀過嗰啲課程嘅 taster？有冇參加過相關嘅比賽啊？嗱，呢啲特別係需要 interview 嘅課程，你同佢講，我好有興趣讀你個學科，我好有興趣讀 AI 嘅，咁佢就會問下你對人工智能你嗰個理解、應用係啦，你個發明你做過啲咩嘢？你點樣去理解呢件事？我有學生好多年，即係咁耐以嚟都係咁講。我好想讀設計啊！咁好啦，真係 interview 一定要 interview 噶嘛。佢重關關去到 interview 咯，就問佢啦。OK， 你有冇去過一啲嘅香港嘅博物館去做過參觀啊？冇喎。咁你有冇作品帶咗嚟啊？冇喎。咁你咁樣嘅話咧，你俾唔能夠說服到人咧，你對嗰一個範疇係有真實嘅興趣。我今日嚟之前，我再睇一次有邊啲院校係要 interview， 其實係好多。唔好睇少呢啲嘅時間，唔好睇少呢啲機會。呢啲機會係佢讓佢知道，其實你係咪真係喺嗰方面有認識、有興趣，而呢啲係要預備嘅。好啦，另外擴闊自己一啲嘅睇法，家長又係同學係唔好淨係俾個課程嘅名咧，睇個名就以為，然後你估嗰個課程係讀咩？因為而家個課程嗰個香港個課程嘅選擇，我諗都接近1000㗎啦，1000個啊！譬如我就咁求其揀一個工程類別啦，哇！原來有咁多唔同嘅範疇，咁多唔同嘅學科，都係同工程相關，但係佢中間需要嘅學科嘅能力其實係好唔同。有啲好需要數學，有啲你未必係好需要，有啲需要你要有嗰個視覺空間重啲，有啲又唔係嘅。有啲喺戶外工作嘅，有啲係喺室內工作為主。但係如果你係對工程科學有興趣，其實你唔係淨係得師傅，唔係淨係得即係物流，原來你有好多選擇，擴闊多少少自己個眼界。好啊，嗱，跟住咧就真係開始講，準備要去排序嘅時候 ，Band A、Band B 係最緊要嘅。我仲就簡單過去3年，院校發出嘅 offer， 即係個取錄資格。超過80%係來自 Band A 嘅選擇裏邊，唔多嘅 Band B 大概舊年算到多啦，有10%。知唔知點解啊？就因為大家被殺一個措手不及啊嘛，佢突然間多咗好多嘅競爭，於是乎咧，有啲同學其實佢都可以讀到佢自己即係希望嘅課程，但係 Band B 啦。咁舊年就有10%多咗好多。但係點樣都好啦，都希望係喺呢頭6個選擇裏邊啦，係你真係結合到你個興趣、能力、你未來職業嗰個方向，而你有一定嘅機會係可以入嘅。你冇擺一個完全冇機會喺度，其實你係浪費緊自己嘅資源。聯招嘅制度係咁樣嘅，嗱，呢個好緊要聽住，因為好多人唔理解。你排咗20個，我當你成績好到20個都收你，其實你係排緊20條隊，20個都想收你，但係最後邊一個收你呢？就係喺你嗰個志願裏邊最高嘅嗰一個嘅課程，就會係你最後得到嗰個嘅 offer。過去有一啲嘅狀況就係，同學擺咗最想讀嗰個課程咧喺 A2， 而唔係擺 A1。點解啊？因為佢覺得自己有啲
困難，係啦，佢又唔係好敢去擺，於是乎咧，佢就擺最想嗰個就喺 A2，佢就擺一個穩陣啲嘅係俾 A1。咁最後咧，其實 A1、A2 都收咗佢，點知啊？因為佢見到隔離同佢差唔多狀況嗰個咧係收咗啊嘛，係佢 A1 嘅課程。咁但係佢自己就好飲恨啊，冇辦法啦，你同翻院校講都冇用啊，因為個志願嘅次序係你自己定。當你擺呢6個選擇，呢6個係最緊要嘅，你要考慮晒呢度我呢個框嘅所有嘢。嗱，呢度冇乜人影呢張圖，大家覺得知係嘛？但係唔係㗎，你係呢6個選擇嘅6個資料，你要全部都要搜集起嚟。點解咧？頭先我一路講 best 5嘅，坊間都係咁講，但係真實咧。你排緊嗰20條隊嘛，即係20個課程嘅隊嘛，佢20個個計算方法都唔一樣，即係其實你玩緊20個唔同嘅遊戲咯。你係咪要細心去睇下佢每一個其實係要求緊啲咩？第一樣先 check 你過唔過佢個大學嘅 General Entrance Requirement。基本入學要求先，所有同學記住啊！基本入學要求唔過，或者你過咗個基本入學要求，你唔過個課程要求，其實喺個電腦度已經篩咗你出嚟㗎啦。過去有同學咧又係唔相信我，話唔係喎，人哋唔係咁講㗎喎，我試一試，搏一搏，咁佢就冇咗1、2個選擇㗎啦。所以呢個一定要睇。我舉一個例子，有個同學佢成績都不過不失，但係就有啲科考得比較出色啲，有啲地科學科就冇咁出色，咁佢就考54A32 54A32，佢好想讀中文大學文學院，佢有冇資格揀啊？有定冇？54A32冇，點解？因為佢唔符合中文大學嗰個 General Entrance Requirement 咧。2個 elective 都要3，2個 elective 都要3，佢一個3，一個2。雖然佢中英文咧考得好好，但係佢唔符合個 General Entrance Requirement， 佢唔可以揀。咁佢可以揀邊間院校啊？如果喺呢個表裏邊咧，其實有2間院校咧就唔需要2個 elective 都有3嘅，咁就係有嶺南大學啦，同埋教育大學啦。咁咁即係話其他嗰啲 U 佢可以唔使睇㗎啦。喺個聯招嗰度啦，佢嗰20個選擇啦，佢可以將呢啲學校全部唔得嘅咧，撥開佢先，集中嗰啲志願咧，係去翻呢2間院校咁樣做。嗱，我覺得好極端，亦都唔希望到時係咁樣發生啦。但係就呢個係重要嘅，好多人都唔理嘅，就咁係睇個 best 5咁就去排啦。好，第呢個要睇啦。其他院校嗰個計算咧就有啲唔同喎。你會見到係鬆少少嘅，咁我呢個唔夠時間講啦，你影低佢咧就翻去再睇啦。咁好啦，我手上有幾個課程，我就都好心儀㗎啦。跟住咧，我就想將佢排喺我個 Band A、Band B 1、2、3、4、5、6咁樣去擺啦。我嘅建議就係去翻院校或者 JUPAS 嗰個課程嘅 course 嗰個 page 嗰度咧 check 一 check 佢個 check 幾樣嘢。第一，右上係個 program requirement， 嗰個 program
要求嗰個嘅入學成績你到唔到？就好似頭先我講中大嗰個例子咁樣咧，係啦，你係爭咗一個，或者佢爭咗一個 preferred 或者要求嘅 subject， 你冇就係冇㗎。不過而家佢哋都好闊嘅，比較少係話即係我真係冇讀過佢嗰個指定嘅學科，去完全唔收我係咪咧？咁我呢度解唔到咁多，你自己要去提咯，提一次咯。另外一個咧，我覺得值得睇嘅咧就係左手邊嗰兩個圈咗嘅地方。呢一個咧，我係中文大學嘅 Computer Science and Engineering， 留意佢個 first year intake 係113，見唔見到？佢會寫嘅。跟住咧睇一睇下邊我圈住嘅地方，佢喺上一個 JUPAS 嘅年度，佢俾咗幾多個 offer？ 你見到佢俾咗幾多？117、116、123，睇出啲咩嚟？佢全部都係派俾 JUPAS 嘅學生。OK， 所以呢個113個位係俾文憑試嘅考生實㗎啦。但係有一樣嘢要留意，你見唔見到佢全部都係派喺 Band A 喎？佢3年都係全部淨係派 Band A 喎。所以如果你好想入呢一個課程嘅話，你都要擺佢喺 Band A。如果唔係，你咪會成為佢下一年喺呢一條數裏邊嘅，哇！第一個零零丁丁喺 Band B 裏邊嘅1咁樣嗰個，哦，原來就係你咁。即係院校會唔會咁樣做咧？你又可以思考下啦。呢個快啦，係啦。呢一個課程咧，你見到喎，佢 Band B 都有派喎，Band C 都有派喎。啊，咁你當佢去考慮有一堆課程嘅時候，你好掙扎啊！有時最掙扎就係個 A3同埋個 B4啊。A3 同 B4 我兩個都即係差唔多。我考慮咗好多嘢，興趣、成績，考慮完之後，我都唔能夠去好好做一個決定嘅話，咁呢一啲資料可能會幫到你。呢個獸醫，舊年我好多學生話想讀獸醫，起碼我同我傾過偈嘅有30個人話佢想讀獸醫，但係其實城市大學獸醫佢嗰個學額係有幾多？佢真係30都冇理由俾晒我間學校嘅學生啦。第一啦，第二就係佢聯招其實派咗幾多？呢個數你自己可以計一計，即係話佢 fill up 晒呢啲學位，佢有幾多係俾 JUPAS 嘅學生，幾多成係俾 non-JUPAS 嘅學生？佢都有一定嘅比例係俾 non-JUPAS 嘅學生，係咪啊？嚇，好啦，另外你點解話要 check 個 program entrance requirement 咧？呢個學科英文係要5嘅。我其他5喎，我數學5喎，我中文5喎 ，chemistry 5拜我都5，就係英文唔係5。可唔可以揀？可唔可以揀？係啦，而家你知道個 principle 啦。除非係一啲好非常特殊嘅情況，你係唔 meet 到佢個 program requirement， 你係一組一排，你喺條隊度佢篩咗你出嚟。所以好多人唔 check 呢一個，然後就去排選擇㗎。呢個係一定要做嘅功課 ，OK？ 咁院校其實俾咗好多資料我哋嘅，咁間院校咧佢都出咗 score calculator 㗎啦。咁你將你嗰個成績輸入佢嗰個 subject 嘅 calculator 嗰度咧，佢就會幫你咧計埋啲 weighting 啦。右手邊嗰度你見到啦，呢一個學科就係中文大學嘅 AI System and Technologies。佢有好多科都會有加權嘅，呢個就係第3個大家要 check 嘅嘢啦。就係你考咗個文憑試嘅成績，你同你隔離嗰個人就咁表面睇，
number of 5 and 4 and 3係完全一樣嘅。你哋揀同一個課程，最後你入到，佢入唔到，點解啊？因為我哋話你中科，中科就係佢會加權比較重，你見到成1.75啦，成1.25啦，嗰啲嘅科你係考得好啲，你嗰啲5係呢一啲，佢嘅5係另外一啲。咁一計完個 weighted 嘅 score 咧，你就排前好多啦。咁呢個咧 score calculator 可以幫你計，但係你淨係計到你自己啫嘛，你計唔到最終有幾多人同你一齊去揀嗰個課程，然後大家排緊同一條隊，呢個就係有少少 uncertainty 嘅地方。但係你能夠做嘅就係考慮我頭先講嗰啲咯，逐步去睇咯。你自己都起碼有2-3科都中咗佢重視嘅學科咧，其實呢個機會都大咗好多㗎。跟住仲要 check 咩咧 ？expected score。我覺得 Hong Kong U 佢整理得好好嘅，呢一版我直接抄落嚟喺 Hong Kong U 最新發布啊。佢就一個表啦，就好似我哋個會咁樣一個表啦，就將唔同嘅課程佢啲 scoring formula 邊啲 weighted 多additional subjects 佢俾唔俾加分？呢度睇到啦，佢俾計幾多0.2，咁佢話晒俾你聽。個 score calculator 哇邊一科要幾多分，完全講。但係跟住最右手邊個 expected score 咧，就係你用佢個計法計完之後，第一個課程啊 BBA 你有33分。呢個課程又係你中意嘅，咁你應該擺 band A 啦，好安心，佢一定會收你係咪？我哋同大學溝通咗好多，因為我哋見到舊年咧有一啲嘅情況就係同學搣到個 expected score， 但係最後係唔收佢。咁啊好可惜咯，因為佢滿心歡喜話覺得哇咁即係其實你係咪呃我啊？你話我 expect 你，佢話 expect 啊嘛，佢冇話必入啊嘛，冇呢一樣嘢。我哋同佢傾翻嘅時候咧，咁佢都話俾我哋聽就係因為舊年多咗好多申請人，最後都冇辦法係啦，個 expect score 就未必搣得到，大概80%度啦。佢俾翻個數字我哋就係咁樣樣，大概80%搣到 expected score 嘅同學咧，最後都進入到嗰個課程。咁即係話，咦，你都唔好咁大安旨意，你搣到 expected score 你就去咯喎，咁得唔得？好，呢 score 你有乜就咁影咧？我得翻1分鐘啦，你影咗佢，你翻去慢慢睇，係啦，得啦喎嚇，我好快啊呢個，跟住又再影啦，我哋已經做晒啲 QR code 俾你啦，你影咗翻去逐個可以將佢再睇。呢一個送俾大家。我哋咁熟呢一個制度，我哋做咗咁多年，我哋每一年都要花好多時間再去睇清楚唔同院校嗰啲點樣計分，咁佢啲 score 又點樣，有冇 interview 諸如此類。咁但係我覺得家長同埋同學咧，你剩翻幾日啦？我當係咪啊？你要同一時間處理咁多資訊，其實真係有壓力嘅。呢個係我哋7月1號啱啱先上網嘅，我哋專登係為到準備今年嘅放榜，我哋重新再 walk through 咗各大院校，特別喺聯招裏邊嘅無論係 UGC funded 嘅院校啦，或者 SSSDP 嘅課程啦，我哋就做咗好多一站式嘅表格。我有幾個特別，其實全部都要睇嘅，我幾個特別推介。就係取錄分數要求，我哋即係尾4嗰個聯招院校課程 SSSDP 課程除外取錄分數，我哋就將佢嗰個要咩科要 level 幾個 weighting 係幾多，我哋將咁多間院校所有嘅課程一個 file 全部咧 compile 咗出嚟㗎啦，你一份表就睇晒㗎啦。另外一個就係佢上面嗰個
聯招院校面試安排，我哋又係咁多間院校一站式全部列晒出嚟，當中你可以見到有啲咧，佢係唔使 interview 嘅，唔使 interview 咧，咁你係咪擺佢喺 Band B 咧？但係如果你係好中意嗰個課程，你唔好理佢係唔係要 interview， 你都要擺，係咪啊？嚇，又係啦，去到一啲掙扎位嘅時候。佢話明要 interview， 而佢過去亦都只收 Band A 或者少少 Band B 嘅申請人嘅時候，你冇理由將佢擺 Band C 嘅。跟住你話俾佢聽，我好想讀你個課程，佢唔會理你㗎嚇。放榜前面試定係放榜後面試？有好多課程都要求係放榜後會揀一啲人面試，咁你特別咧要睇翻呢啲嚇。係放榜前、放榜後呢啲嘅安排。放榜當日，如果你哋讀嘅學校係香港輔導教師協會嘅學校會員，學校嘅老師就會有密碼俾大家，去喺學校登入我哋呢個系統，係翻屋企做唔到㗎嚇，我哋會 check 㗎，真嘅係啦。點解啊？因為我哋咧係可以讓大家可以用課程揀課程，然後嗰個科有啲係用 Best 5嘅，有啲科係 Best 6嘅，有啲係3C 加3X 嘅，有啲係2C 加4X 嘅，有啲係2C 加3X 嘅。你喺嗰度就揀嗰個 sorting function， 然後咧佢就會出晒喺我哋嗰個 confirm 嘅記錄裏邊。有啲課程我哋有成100個 data， 你可以見到佢係每一科考出嚟係咩 level 嘅，你見到晒㗎喺呢度舉個例，你係見到咁樣嘅會，sorry， 你亦都會睇到咧，佢有冇考 M1、M2 啦？佢用咩 banding 啦？係 Band A 定 Band B 定 Band C 係被取錄？仲有我哋係由計完分數之後，成績最薄弱嘅嗰一位開始排，一路向後排到成績最好嗰一位嘅，係啦。咁呢個咧就記住喎，你唔好對住之後咁呢一個課程咧，我同最尾嗰個人差唔多分數嘅，所以咧我揀咧就得啦，應該都會收我。你唔會咁傻啊，係嘛？你唔會咁諗啊，係嘛？不過你會知道最尾嗰10個8個咧嘅人嗰個成績咧，進入呢個課程大概個狀況係點樣樣，然後你再同你自己嗰個比較下咧，可以做一個嘅參考，係有用嘅。所以頭先同大家講，第一個就 check 乜嘢，check 得呢個係最後你準備去擺晒嗰6個1、2、3、4、5、6嘅時候咧。你 check 埋我呢個，咁你能夠 exhaust 到嘅所有有用嘅數據而可信嘅數據咧，你都已經睇晒啦。最後，如果即係你係一個都認真想做下功課嘅人，我頭先俾你睇輔導教師會嗰個網上平台有一個咁樣嘅懶人包，我哋已經做定個表俾你㗎啦，你就將你想讀嗰幾個 choices 咧答晒呢度嘅問題啦，係啦，咁啊學額啊啲格我要俾你填晒，你填晒之後咧，你就可以真係再諗諗1、2、3、4、5、6係點樣排，一定係你最想讀嗰個。但係你成績可能爭少少，好多人問我搏唔搏啊？一個我覺得係可以搏嘅，2同埋3咧就係你都一樣係好有興趣，但係你個成績係要有啲把握，就係做晒我頭先嗰堆功課之後，你成績係要有啲把握嘅，太嘅甩嚟嘅，咁其實就你都唔好去即係損失。你有一個排隊嘅機會啦，係啦。咁4、5、6重複，我做呢一個咧係想特別係講上邊，我話1、2、3、4、5、6好緊要啊嘛。但係呢一個同學咧，佢犯咗一啲錯誤嘅，就係佢
第5、第6，佢擺喺嗰度咧，其實佢入唔到嘅，因為科大嘅工商管理學院嗰個成績嗰個收生嘅要求係仲高過佢前面嗰幾個。因為我唔知揀咩啊嘛，我覺得都幾有興趣，我擺下喺度啦咁。咁其實你咪犧牲咗自己一個 Band B 嘅可能性咯，係咪啊？咁呢啲咧唔緊要，同老師傾，老師會慢慢同你傾呢一張影低佢，係啦。我希望你用唔着，就係一個彈性收生安排。早幾年啦，如果我哋話33啊嘛，332A 係嘛，332A 22或者33。有啲同學咧，佢嗰個整體嘅成績好好啊，咁但係咧就係中文可能爭咗1分，失手係2，或者有另外一啲同學咧就係另外一個狀況，就係佢哇理科數學考得好好，中文都可以，但係英文就係2咗咁樣樣。咁喺幾年前咧就完全冇機會入8大㗎啦，而家係有嘅。咁你就睇清楚，院校公佈咗，我哋2025都問咗院校，你有冇用呢個彈性收生安排去取錄文憑試嘅同學係有㗎。咁嗰啲數據咧都寫咗喺度咯。原來真係有㗎喎。所以同學，如果你即係考出嚟，你都係好有優勢，唔好放棄。過去有啲就我即刻唔揀啊，因為都中文2咗啦，算啦咁。原來係可以㗎。我自己都有學生喺唔同嘅學校認識嘅朋友係得嘅，但係間間院校嘅計法唔一樣，你睇清楚先。講埋呢張就完啦。遊戲係要認真去玩，除非你諗住輸咗都冇問題。雖然佢係講緊好複雜嘅一個遊戲，咁但其實你了解嗰個操作機制，同埋好多人會犯嘅錯，你唔犯，其實你已經又行前好多㗎啦。咁呢個我哋真係問翻咁多間院校同埋聯招處啦。通常同學啦，明明佢成績係都應該搣到嘅喎，咁但係最後佢都去唔到自己想去嗰個 offer， 甚至係 no offer 嘅原因係咩呢？你望翻先嗱，我知你影咗相㗎啦，但係你望翻先，你係咪覺得有啲好難理解啊？你個電話啱唔啱㗎？究竟喺聯招嗰度登記嗰個電話，嗰個電郵啱唔啱㗎？因為好多院校都講話，我想揾你去 interview， 但我揾唔到。咁係啦，又或者去 interview 嘅時候根本唔知道自己係 in 緊一個咩課程，咁你走到入去嘅時候，人哋問你我哋而家呢個課程，我唔知啊咁樣。係有嘅喎，係出現嘅。但係你一遇到呢一啲嘅即係 mistakes 你都犯咧，咁係冇得挽回啊，係啊。咁所以係啦，我講到呢一度，希望大家即係掌握咗咁多嘅資訊，翻去呢幾日即係家長好好，你願意同你嘅子女同行，所以你今日先坐喺度，今日你超時你都繼續坐喺度。我哋都用一個支持嘅心態。個情況複雜，但係我哋亦都同時有好多嘅可能性同埋選擇，好嗎？希望大家下個禮拜放榜同埋之後嘅改選，最後去到8月聯招放榜嘅時候一切順利，多謝大家。